我試過，真係試過。咁但咁佢係當俾個咩然 reply？當然大家嘅反應就係話黐線㗎，你覺得好靚咩？鬼影嚟啊咁咯。OK，哇係啦，都好激動喎！你而家嘅心態咧。唔係嗰個先生係好激動，可能佢唔係可能呢嗱，佢覺得我可能有啲 defensive 嘅感覺咁樣咯唔。係可能佢亦都身有事。咁驚？如果唔係點會咁大反應啫？老實講，如果唔係小姐唔好意思，我唔係影你，即係可能嗰個心態嚟講，即係每一個人嗰個咁人係有防範性嘅，係啦，防範性我起覺得係起降降咯，就都正常嘅。我覺得。咁不如我哋下一節翻嚟先至再探討呢個問題，順手探討埋阿張文仲有啲咩心路歷程啊！好啦，我哋下一 part 再見，拜拜。好，翻嚟 Live Food Podcast 第一集嘅第4段。咁我哋有張文喺度啦，依家咁不如問下佢點解？你幾多年前開始學影相，同埋點解學影相嘅咧？都8、9年前啦。點解嗰陣時？好有話多年嘅味道啊！嗰陣時真係有諗過下係諗住係識女仔嘅。嚇係咩意思啊？即係你影嗰8年裏面有7年半都係諗住識女仔嘅。咁又唔佢係 last 年半冇得識啫，應該係。哦，咁其實乜嘢心態令到你去有個咁樣嘅轉變，即係由諗住識女仔去到覺得唔識女仔，係因為覺得冇希望啊，定係覺得唔適合啊，定係覺得呢一樣嘢唔係我識女仔嘅宗旨，定係點樣咧？可唔可以講得清楚啲？唔係好明嘅。即係點解到家下為止覺得原來唔係我嚟識女仔嘅喎咁咧？想自己啲作品好睇啲嘅真嘅。咁你啲作品好睇都可以識女仔㗎。咁唔同。用啲靚嘅作品去識女仔咪得咯？你就得喎。唔係，其實正常嘅一個，即係講得粗俗啲麻甩佬，揦住部相機學影相，着咗一半咧，其實除咗佢真係對攝影有熱誠之外咧，其實係想識女仔嘅。嗱，呢樣嘢我都不諱言，我都曾經有個咁嘅諗法嘅。有冇咁嘅幻想係嘛？係啦，有咁幻想嘅，但係即係實際上係咪真係咁樣咧？其實我自己對於model 有忌諱嘅，因為 model 有忌諱咩？定 models model 係啊，調轉咗 S 啊，緊張啊，驚俾老婆聽到死嘅。因為對 model 有忌諱，其實即係都唔敢同佢哋話即係太過親密、太過 close， 因為其實即係都驚。你傻啫。都唔係，其實即係我自己係搞攝影網站啦。咁其實如果係啦，即係唔係有食唔食，即係叫嗰啲叫咩？最大我極。唔係，唔可以咁講啊！其實係即係叫做喺嗰頭食唔到嗰度，哦，啱係啦。其實你好似有啲影射喎呢件。因為其實講真句，呢樣嘢就係話呢個圈子實在太細啊！你做乜嘢都俾人知，即係啲屎都聞到臭。冇問題啊！你唔俾得人知啊！即係我係即係有人啦，又或者我係搭上真情流露啦！而家開始冇問題噶成件事。即係正常社交啫嘛，只不過個途徑係個途徑可能係攝影，咁有啲人可能我出去飲嘢咁識咗咁，即係成件事係冇問題㗎。但係個過程大家要規矩啲啦，因為呢個行頭講到好細。咁當然啦。如果你咁講，即係話有人無手無腳㗎啦喎。咁有冇見過咁嘅情況咧？其實張文你見又冇見，但係聽到啲都成日喺啲例如model 仔嘅口中講到邊個借啲耳挨笨笨啊手多多啊咁樣咯。都係嘅，因為我曾經都聽過有啲例子，就係咧個 model 親身同我講翻就佢拍啲造型照嗰陣時，嗰個攝影師突然間稱高嗰件衫摸嗰條腰啊，即係懶係指導佢咁樣啊，即係無手無腳啊。又或者有啲更加過分嘅就係話影相嗰時，本來都要轉運類似啦。咁其實即係譬如話越除越多啊。做場法事先。哇！呢樣嘢講真句，如果能夠咁做就好啦。不過講真句，想就好啦。唔係，但係其實我自己就曾經都叫做係經歷過有少少呢啲咁嘅事嘅。咁就係同一個影相嘅朋友咁出嚟嘅時候，其實未去到開始影相嘅。
咁只不過係大家 warm up，可能誒傾下偈啊，或者可能飲杯嘢先，咁跟住之後先去影相嘅。咁講緊成件事冇任何利益關係啦，我哋俾錢嚟 AA 制啦。咁我哋亦都係成程，其實只不過係講緊之後我哋要present 一個點樣嘅 mood 啊，要點樣嘅造型啊呢一啲之類咁嘅嘢嘅啫。咁其實去到突然間好，喂我哋 ready 啦行啦嘅時候，跟住就突然間俾人哋攬住我條腰啦。咁你有咩反應咧？嗱。攬腰又未至於好嚴重嘅一件事，咁但係就會突然間覺得好奇怪。我第一次識你咁快攬住我條腰。喂，個攝影師係咪好靚仔啊？見仁見智啦呢啲。唔好講喎，其實我相熟有啲朋友攝影師都即係對於個女仔嚟講都好中意，即係譬如攬下膊頭、攬下手、攬下腰咁樣。靚唔靚仔㗎？幾明星 feel 㗎都。咁但係通常你明星 feel 係個 model 定係個攝影師啊？攝影師。唔係嗱，我好奇嘅就係話嗱咁呢啲女仔可能俾佢哋攬咗啦，咁佢哋通常會有啲咩反應？係會覺得唔對路，但係委曲求全啦，定係會即刻起身拍台？鬧到你傻仔！即係如果你咁惡嗰啲，一定會拍台咯，我覺得。咁佢哋會係點樣嘅先？我好奇㗎。其實我見都通常都會閃嘅。閃嘅。咁除非佢對你有意思啦，或者佢講真佢有企圖啦。如果唔係，通常我見到都係閃多嘅。但係有冇啲真係可能本身嗰個認知比較弱，都仲未發掘到嗰一樣嘢係可能佢想借啲意。咁有啲女仔都向你投訴㗎，知道。係啊，係咯，某位攝影師多手咁都向你投訴啊！呢樣嘢好正常嘅呢樣嘢。係咯，就係佢哋話，譬如話唔知嘅時候，可能會唔會就係會造就咗攝影師對佢哋依個行為？其實可能對於嗰個攝影師嚟講，攬腰啫嘛，做乜啫？你冇腰㗎，即係可能佢會咁諗嘅喎。咁但係就係話佢覺得呢一樣係咪係 OK 嘅時候，其實係咪從來都冇人話過俾佢聽？呢樣嘢其實喺呢個時代嚟講，對於異性嚟講係唔 OK 嘅咧，係咪咧？咁我又覺得唔係咯，即係成件事唔可以做到咁樣，即係好似我哋一開始咁講，影相要啲乜嘢嘅 presentation， 都有個而家呢個時代認同嘅一個覺得靚嘅一個模式。咁而相對於人與人之間呢啲其實講求信任嘅人際關係嚟講，我相信大家都應該認同。即係所以我話我對於 model 係有一個距離咁解咧，因為我好驚，即係譬如我做咗一啲動作或者做咗啲行為，令到佢哋唔 feel comfort 嘅，咁佢哋就會上網唱衰我，因為我7年8年搞咗 live 都冇收過投訴，咁所以咧我好有信心。零投訴㗎，我係啦，學某 CEO 話零投訴嘅係啦。咁所以我會比較潔身自愛啲，因為其實我相信一樣嘢就係我都見過好多攝影師朋友即係做出一啲過火少少咯，可能。你係咪覺得佢真係有心嘅先？嗱，其實老實講，每一個人嘅文化背景或者各方面嘅嘢，唔好講咁多廢話。你覺得佢係咪有心先？呢樣嘢我好難講，我想知過火過到點啫？咁有陣時多手咯，摸下人啊。摸邊度啊？摸手指尾，摸手指尾你摸下人哋無端摸人哋隻腳啊，或者你摸腳抱抱啊。咁你摸腳咧，幫人哋除腳毛嗎？咁我唔知啦呢樣嘢。OK。咁其實係真有其事喎。咁其實亦都有啲攝影師係即係以一個行行濕眼光，我曾經試過見過有個喺遊戲展裏邊啦，見到有個攝影師揸住部單鏡機望喺度，哇正啊，哇！對面嗰個 model 咧就係着住件類似3點式嗰啲，哇正啊，好似流晒口水咁啊！其實好衰格咁樣，我覺得。其實會唔會可能佢見到件3點式好靚，想買俾女朋友着咋？你認為咧？佢會唔會望到前面部機正㗎？所以咪就係話一開始其實我都會問翻嗱佢可能佢覺得咁樣冇嘢嘅喎，但係我哋身邊啲人點睇先？即係其實我覺得係個道德標準咯。有陣時係即係你認為嗰樣嘢唔驚嘅，咁你咪做咯。但係你做咗之後，你會承擔個後果咯，會俾人唱啊，或者俾人誤會啊。咁其實對於一個攝影師嚟講，其實有一個污名，其實都唔係咁好，俾人唱衰。哇！呢條友好鹹濕嘅，曾經偷我條裙啊！曾經聽過呢樣嘢咯，偷裙。某個攝影師喺唔知邊個住宅，今日約咗某個 model 上去影相。咁啊個 model 講翻咧就話咧，佢揾衫嗰時咧就唔見一條裙。咁點解佢會發現唔見一條裙咧？因為喺佢個櫃桶度揾到。唔係，
咁佢就話收嘢嗰陣時，咦點解爭緊條裙嘅咧？咁但係佢話嗰個攝影師咧影相嗰陣時咧，